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啫喱。冬天嚟啦，我哋嘅皮膚成日都會又乾又痕，又好似冇晒彈性咁樣，仲成日都會喉嚨唔舒服啦、乾咳啦咁樣。咁我今日呢，就會用木瓜啦嚟同大家分享一款非常之滋潤嘅湯水啦。咁等我哋一齊都潤住過冬天啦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你最中意飲咩湯水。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煲木瓜湯，我係會保留木瓜皮嘅，只要將佢徹底洗乾淨，跟住將佢哋切成一嚿嚿，咁就可以擺落個湯煲度噶啦。一條嘅粟米啦，佢含有非常之豐富嘅花青素、葉黃素同埋粟米黃素嘅，咁呢啲呢都係非常之好嘅抗氧化劑啦，即係話呢，佢可以幫我哋對抗衰老，令到我哋嘅皮膚恢復彈性噶。蘋果佢有生津止渴、潤腸排毒嘅功效啦，咁想皮膚靚靚、皮膚有彈性、排毒一定係唔少得噶啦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，我係非常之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噶。切好咗嘅蘋果擺落個湯煲度備用先啦。沙參佢喺中醫角度嚟講呢，佢係清肺熱嘅，佢對於乾咳啦、燥咳啦、喉嚨唔舒服啦，都有非常之好嘅治療功效噶。咁我呢度呢，大概用咗50個 gram 左右啦。玉竹啦，佢對滋潤皮膚係非常之有效嘅，佢可以令到啲皮膚又嫩又滑啦，而且佢仲可以延緩皮膚嘅衰老啦，對皮膚嘅乾痕有非常之好嘅治療功效啦。我呢度大概用咗50個 gram 左右嘅玉竹啦，可以降低膽固醇，保護心臟健康，仲可以預防貧血嘅眉豆啦。我呢度呢，用咗大概30個 gram 左右啦。40個 gram 嘅紅腰豆啦，佢可以有效地幫我哋改善脾虛嘅症狀啦，例如係失眠啦、口淡啦，同埋好容易矇疹啦。咁呢啲嘅症狀都屬於係脾虛嘅症狀嚟噶。腰果佢含嘅蛋白質比肉類更加豐富啦，而且佢嘅植物鈣可以強健我哋嘅骨骼啦。咁我呢個湯呢，大概會用80個 gram 左右啦。上述嘅乾品喺製作嘅過程中呢，難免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啦，甚至乎係一啲我哋肉眼睇唔到嘅蟲卵啦。咁通常呢，我就會將佢哋清洗3-4次啦。我會將呢個湯水嘅所有食材 list 咗喺呢條片嘅後邊啦。咁大家如果煲呢個湯嘅時候呢，就將呢條片拉到最後嚟睇，咁就可以一目了然噶啦。為咗避免各種營養元素嘅流失啦，以上乾品呢喺煲湯之前我都唔建議浸佢哋嘅，只要清洗乾淨就可以擺落個湯煲度噶啦。咁今日呢，我係用明火煲湯啦，所以我會用3至3.5升嘅清水啦。另外我會加多幾片薑片落嚟啦，令到個湯不寒不燥嘅。我會用大火將個湯煲滾咗佢先，大概需時15分鐘左右啦。話咁快15分鐘就已經過咗去啦！哇，睇下啲湯已經滾到好開心咯喎！而家呢，都已經聞到個湯有淡淡嘅清香味啦。呢個時候我會熄翻個細火啦，keep 住用細火冚蓋煲佢90分鐘嘅。話咁快90分鐘又過咗去啦，好香啊！一陣濃濃嘅果香，真係好吸引啊！睇下個湯係奶茶色噶，好靚啊！個湯好鮮甜，好濃郁，再加埋濃濃嘅果香，真係好好味。不如你哋今晚都試下煲呢個咁健康又好味嘅湯水啦！若果你都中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